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啦。咁今日我哋要做嘅實驗咧，咁呢條就係我第一次做嘅實驗。咁唔知大家有冇睇小波子呢個 channel 啦？咁佢就話用呢個電視，用一個電視，一個香口膠，當然唔好浪費啦。用一個就用咗一個啦。大家睇唔係小波子，咁我可以教你。要買一個香口膠啦，綠色嗰個香口膠嗰啲紙。之後呢度係咪會有啲棒嘅？跟住晒啲棒剪晒之後會得返一條。咁你就喺中間咁樣嚟剪出嚟咁樣。咁而家剪。跟住條線整，如果唔係你會失敗。因為我已經有好幾次實驗，咁我就俾大家睇下我今次實驗。咁大家要揾紙巾，因為真係超燙咯。你一擺隻手落去，即刻超熱。你要揾啲紙巾揞住佢。你摸住台嗰邊可以揞，但係上面個汁咧真係熱㗎嘛。如果你係咁擺咧，將平嗰邊擺喺度咧，之後你揾紙巾咁樣揞住磁石嗰度咁啊，要幼喎，但係嗰條線。唔好意思，我細佬妹喊。好啦，咁如果你跟足個字咧，咁上面呢一執呢一橫嗰字咧，兩執啊，即係左右兩個線啦。咁你剪唔應該係咁花嘅。咁呢度會有齒輪有，係啊。咁你而家往內剪漏啲，唔好剪斷啊！但係都好容易剪斷咯。我而家仲聞到浸到味，好啦，仲揸少少剪嘢啦，仲揸少少。呢一 part 真係千祈唔好做錯嘢。得啦，唔好意思，我話冇隻手。咁你剪完應該係好似小波子咁樣，係啊。咁你而家咧，咁我清一清台面嗰啲雜物先啦。仲有妹妹，唔好意思，我叫我妹妹走先。走，唔好過嚟，整親你。走，係啊。咁你平嗰邊擺喺度，之後咧你就用手擺喺度先。哎呀，調轉咗，要銀邊嗰邊擺落去，擺喺度，銀嗰邊。係啦，擺落去之後咧，咁你就擺喺度，擺喺度先 ，OK？咁我而家，哎呀，着煙啊！各位唔知頭先見唔見到着煙個 part 啊？係啊，咁我就擺近鏡頭嗰邊啦。因為你剪到好幼咧，所以你要小心啲擺，如果唔係你會整斷咯。咁你又整唔到。係。嗱，見到有煙出啦，係咪？跟住佢而家呢度窿噶啦，哎，哇！着火啊！見唔見到啊，各位？都自己燒燶咗。嗱，各位俾大家睇下，佢燒燶咗，燒到咁啊咪。跟住咧，呢度仲有啲灰咯，佢啲灰咯，好冇？哇！成功咗第二次 ，yes。哇！唔得，我要清潔翻個台面，如果唔係我細佬妹掂到都實瀨嘢。唔知各位見唔見到，即係佢導煙咁樣升咗，真係好明顯咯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去攞啲原材料先。哎呀！去攞材料。
好啦，話咁快入翻嚟，因為揾唔到原材料嘅關係，揾唔到紙巾關係繼續用。咁我香口膠仲有一片，仲有咁多，因為我買大嗰啲，我買喺屋企，我個 friend 送俾我。同頭先嘅步驟一樣，就係剪正呢度至到你呢度，中間頭至尾，其餘兩段剪咗佢。好啦，剪完咧，咁就咁樣，咁就跟翻頭先個步驟啦。清理咗我呢邊嘅垃圾先，唔好阻住各位對我嘅觀看。奶嘴，唔好意思，我阿媽揾緊我阿妹個奶嘴。今晚可以一次過食100人大餐，除咗尋晚嘅龍蝦安格斯牛，今日咁都要煮啲咁正。好啦，因為我剪得衰嘅關係咧，咁我就剪到咁嘅。係啦，你剪到咁冇乜問題嘅，只係你係需要幼啲咯。我而家就係粗咯，唔再修剪下。但係你哋千祈唔好剪斷咯，剪斷咗你哋又唔使玩啦。除非你有成袋啦，除非你可以慢慢試，或者你有錢人慢慢買牌。喂，好啦，大概剪到咁啦，你哋剪到咁頭度啦。咁跟翻頭先個步驟，紙巾擺上嚟。好煩啊！我部手機係咁見到我樣，應該唔係太緊要啦。係啊，我呢個 channel 都唔係太出名，都唔怕我啲同學見到。咁好啦，擺喺度先。你不如咁啊，靠近啲俾觀眾睇。見唔見到各位觀眾？唉，嗱，咁你實驗成功咁就會係咁啦。咁你成功就會咁啦。咁頭先太成功啦，咁佢就全部着晒火啦，搞到呢度咧污糟咗啦。唔緊要，再玩。步驟一樣啦，都係咁講噶咯。唔好意思啊，我阿妹隔我。佢哋真係好煩咯，佢哋唔想講。煩到你阿媽唔認得。嗱，你睇下，一有嘢直佢走啊，妹妹，謙謙，走去媽咪度。唔好意思，我細路縮咗，唔好理佢。唔好意思啊，一擺喺度咧，之後咧，你就同樣步驟。
You see this？ 好嘈。You see this？You see this？ 好啦，咁今日嘅影片就到此為止啦。咁咧，今日嘅主角當然就係兩個主角啦，同發展啦，自己啦。咁咧，咁就希望大家見到呢條影片就訂閱我啦，唔好介意啲雜音啦，同埋希望你哋喜歡睇我呢條 channel， 訂閱我，咁我就錫晒你哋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嘅影片就到此為止啦，希望大家喜歡啦，拜拜。